好啦，今日咧要介紹本書咧，好特別嘅，叫咧《蠢人嘅基本定律》。唔知道咧，同學，當你聽到蠢人呢個字眼嘅時候，你會諗起邊一個呢？佢哋有啲咩特質呢？咁喺呢本書入邊呢，嘅作者咧就將呢個世界咧分咗做四類人：聰明嘅人、土匪、無助人同埋愚蠢嘅人。但係佢分嘅方式咧，就同我哋一般嘅所想嘅係唔同嘅。佢所謂聰明嘅人就係咩咧？係利人同時間利己嘅，即係佢哋做嘅決定咧係會帶嚟雙贏。而土匪咧，其實就係一種咩人嚟嘅咧？就係佢做嘅嘢只會為自己嘅啫，但係做自己之後咧就會傷害到其他人嘅利益嘅。咁啊，另一類咧就叫做無助或者我哋叫做弱者啦，就係咧佢做嘅嘢咧，好希望幫到人哋，但係最後咧就會害到自己嘅。咁最後一種啦，呢一種咧就係呢本書嘅重點，就係愚蠢嘅人啊，做嘅嘢咧就係害人害己嘅。好多時我哋以為啊，愚蠢嘅人咧就係嗰啲睇落去蠢蠢頓頓啦，讀書差嗰啲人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呢度如果愚蠢嘅人咧，其實佢重點就係個做嘢嘅結果係害人害己嘛。咁原來咧係一啲教育程度高又好啦，權力好高、地位好高嘅人咧，都可以係成為呢個愚蠢嘅人㗎。譬如我俾個例子大家，譬如我哋讀歷史嘅時候，我哋會讀到一啲嘅人物，就會係啲愚蠢嘅人啦。譬如邊個咧？就係希特拉啦。嗱，我哋希特拉呢個例子咧就好出名。當時候咧，因為佢咧而出現咗二次世界大戰啦，呢個就好明顯害咗其他人啦，係咪屠殺咗好多嘅猶太人？同時間亦都最終害到自己喎。佢一直以為自己所做係啱嘅，但係帶來咧無數個傷害。最後佢亦都係咧喺戰敗之後咧就自殺身亡啦。咁好明顯就係一個害人害己嘅例子。咁呢本書就教我哋咧去點去分辨咧何謂愚蠢嘅人。當我哋分辨到愚蠢嘅人點樣，我哋就會遠離佢啦。最有趣嘅係會唔會係睇完本書發現自己就係一個愚蠢嘅人呢？如果自己發現係愚蠢嘅時候，又點算呢？我哋好做啲乜嘢，最後將自己成為一個聰明嘅人呢？